呢一個刺食溫馨娛樂。無鹽奶油喺度。一開始我哋要整咗餅底先，9支、23支。依家我就會將我手上面拎住嘅呢一個盤搬去微波爐。依家我哋將嗰啲牛油整溶佢。依家我哋將嗰啲消化餅嗰啲再倒落去嗰個溶化咗嘅牛油啦。將嗰啲餅底整平佢，撳咗嘅餅碎之後，我就會放喺雪櫃裏邊。應該差唔多夠。料都 OK 啦。下一步我哋就會用呢一啲材料啦，包括有牛奶、奶油、乳酪同埋叮當。都唔夠喎，如果咁樣嘅話，我哋下一步會製作乳酪嘅內餡。依家我哋要整溶啲乳酪。拎出嚟嘅小手指，撳一個啟動掣。以下嘅活動需要由家長陪同。首先，我哋將豆倒入去大盤裏邊。依家 OK。好期待咩事啊！我哋將呢一個動物嘅奶油喺邊位嗰度倒入去。而家我就會用鹽速嚟攪拌盤裏邊嘅食物。頭先我哋攪拌咗嘅乳酪就放喺熱水嘅上面，跟住佢就會加熱我哋嘅小手嚟攪拌。加埋啲啫喱凍，一齊攪拌，再加埋牛奶落去個細煎廳裏邊。煎廳嘅邊邊可
熱，咁就注意下啦。而家將啲朱古力豆由固體變成液體，拎出你嘅手掌，閂埋佢，然後再撳啟動。依家嘅朱古力豆有啲就變成液體，有啲就未變成，咁我哋就攪勻佢。我會將呢一個朱古力液體就會倒入去個牛奶裏邊咯。而家我哋會將呢一個朱古力倒小心啲倒啊！哇！我哋差唔多畫完嘅智慧就放喺雪櫃裏邊，約10分鐘。